大家好啊！咁啊，嚟紧星期三咧，全丽燕啊喺沙田跑泥地嘅赛事。咁咧，咁今次泥地赛事咧，啲马咧，据非正式统计讲咧，都系会有啲冷门出现嘅。所以呢场博冷门咧，我就揾到呢一只俾大家咧，就去参考咧。呢只马其实就佢个泥地性能咧，就真系都好嘅，都信得过嘅。咁我觉得咧，呢场咧，佢有机会咧，就真系咧稳稳阵阵咧。就算是冷門咧，都可以係入到 Q 位置 Q 啊，甚至乎 V 埋啊。咁我未介紹呢只馬之前咧，記得咧做翻啲幾個步驟 ，comment like share 我哋嘅片段 ，subscribe 埋我哋頻道，撳埋鐘仔 ，very good。最後一個步驟，睇埋阿棒嘅片咧，咁你就喺星期三嘅泥地賽事咧不得了啊！冇講咁多，即刻去片。大家重温翻213场次五班1650泥地嘅赛事，呢次推介博冷门嘅马胆咧就系呢只天时名驹啊，七号嗰只而家放头黄色就蓝色三有粒星，蓝色冇嗰只就系只天时名驹啦。嗱咁咧，大家亦都可以留意另一只马咧，就系11号嘅活力多多啦。咁啊，呢只马咧就都系一只实力马嚟嘅。咁见到啊七号嘅天时名驹咧呢场咧，其实周同学咧好醒啊，咁放头俾佢走啦，因为当日个磅数又比较轻嘅，都系125磅啦。咁我觉得其实就天时名驹佢个泥地能力咧，都证明过俾大家睇啦。咁啊上场其实草地输咗，咁啊今次落翻嚟佢耍家嘅泥地咧，我觉得现场佢估计佢个赔率咧，应该都唔会话太冷嘅啫。咁应该都系一只半冷门啦。咁啊，但系始终呢只马咧喺个泥地嗰度有个表现啦，最大嘅对手，我觉得呢场咧都系只活力多多啦，咁睇下佢咧会唔会系真系喺到时会遇上呢只活力多多啦。咁好啦，嗱见到啊呢只七号嘅天时名驹咧，一路都系喺前面放头咧，都做得几轻松噶。其实佢放头跑咧就啱晒噶啦。咁啊见到阿周同学咧一路都系俾佢喺前面咧揿住嚟走啦。入到嚟直路嘅时候，其实都放甩咗两个马位咧，以为佢就走得甩咁啊！最后尾咧，啲200嘅时候咧，都谂住佢咧，都搞得掂啊！冷不防啊，出边啊，黄色衫啊，嗰一只活力多多咧，就最后尾呢几步咧走上嚟，咁佢就个势咧就转弱咗多少少咁啊！最后尾短兵相接两只马叮当马头压落去嘅时候咧，咁啊输咗少少，咁但系咧大家见到咧，天时名驹喺呢个泥地嘅能力咧都见到证明过咧，咁今次我觉得咧。要嚟做一隻半冷膽咧，就應該都問題唔大嘅。好，今次博冷門嘅場次4場五班1650嘅賽事，除咗揀咗俾大家嘅膽天使名驅之外咧，腳嗰方面呢幾隻可以留意啊。第一隻咧就係穩陣啲，不過磅重啲嘅活力多多啦。今次11檔，咁啊咩個頂磅啊田泰安，唔使講啊，呢只馬泥地性能咧喺呢一扎馬入邊咧，一定係最好最超出，亦都係贏過噶啦。咁今季咁啊，同埋今季。即係最近咧就兩邊一批，其中一邊都係喺泥地嘅1650啦，咁啊點都要去投信心一票。另一隻就都重磅馬，咁啊有個1檔亞洲力量咧，4班都贏到落到嚟5班，其實我覺得咧泥地佢真係絕對係有機會嘅。咁啊因為上季都喺呢個路程上邊贏過啦，咁今季咧就都長個命，咁睇下咧呢次會唔會就係換一換人之下咧有個更加好嘅表現啦。咁啊～最后一隻马咧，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一下咧，就系11号嘅神魔金刚。今次神魔金刚咧就减10磅啦。咁啊，之前其实黄志宏骑过喺泥地嗰度，唔算话好差表现啦。嗰次就跑过第五啦，咁啊输俾都系边啲马？活力多多啊，天使名驹啊等等啊。如果你话呢只马搏一直烂脚嘅，我觉得系绝对可以去谂一谂，因为一定系有赔率，同埋轻飘飘咁113磅，有个4檔咁睇下咧，可唔可以啊？黄志宏嘅呢10磅咧，帮到佢咧偷一偷鸡咧，可以入到脚嘅。重复心水，天使名驹做胆拖，活力多多亚洲力量同埋神魔金刚。咁啊，希望今次泥地嘅赛事咧，大家就一齐做好功课，一齐赢爆马会。大家好啊！咁啊，除咗头先嗰场博冷门嘅赛事咧，咁嚟紧呢一场赛事咧，我觉得咧系相对上面比较稳阵啲嘅。咁呢场稳阵嘅赛事咧，我未介绍之前咧，记住做咗呢几个步骤先 ，comment、like、share 我哋片段 ，subscribe 埋我哋频道，揿埋钟仔 ，very good。咁啊，最后一样嘢你要做嘅系咩啊？就系咧，记住咧，2月份嘅会费咧嚟紧啦，你记得咧，如果未做会员嘅。
快啲就做会员啦，咁我哋嘅钻石心水咧就会有好嘢提供俾你。咁当然啦，仲有一个步骤冇提大家，你都一定记得会做嘅，睇埋阿鹏嘅片啦。嗱，事不宜迟啦，睇下呢一场嘅精选推介系啲咩马啦。咁呢场我觉得咧，相对上面个形势简单啲嘅，去片睇睇我拣咗啲咩马俾大家。OK。好，同大家重温保利生辉喺今季五二场次四班千二泥地咧赢马嘅姿态啦，见到啦，十号啊，白色衫啊，有红间喺中间啦，咁啊白红色帽嗰只咧，依家黐栏第三嗰只就系只保利生辉啊，呢场啊潘顿咧，其实就发挥只保利生辉咧都真系 very good 嘅，咁啊潘顿其实佢啲马有心机骑咧就几时都 very good 嘅，阿鹏话斋，皇帝要骑马，佢要赢就赢，咁佢。要有時發揮得唔好咧，亦都冇去計。咁啊，呢場佢真係發揮得好嘅，要讚佢嘅。前面放頭咧就係八號嘅精英大師，咁鍾逸禮都醒噶啦，都希望咧就前面走甩咧就偷雞偷到你啦。咁啊，但係冇辦法，就保利生輝咧，原來跑泥底咧都真係 O K 嘅。咁啊，一路咧係見到前面精英大師咧就放頭啦。咁轉彎嘅時候，潘頓咧開始就打只保利生輝咧，打咗兩邊咧只馬咧開始有反應啦。嗱，咁啊最後尾呢。200嘅時候咧，咁啊一路逐步上嚟咧，就開始咧就係挑戰只精英大師。咁開邊啊，就係只泥地性能非常之好嘅進王星，但係原來只保利生輝咧都唔係唔得噶。最後尾呢幾步咁都係保持住個佳勢咧，咁就首名過終點啦。進王星啊跑第二，咁啊精英大師咧就跑第三。咁啊呢場咧潘頓咧就真係發揮得只保利生輝咧就一絕嘅，所以咧。佢泥地性能咁好，呢场当然系揾你做胆啦。五场四班千二泥地，除咗拣俾大家保利生辉有个龙档嘅潘顿嘅坐骑之外咧，脚嗰方面咧，大家可以留意呢几只。第一只咧就系呢只四号嘅颜色王子啊，咁其实就上次都上过名啦，咁我觉得咧今次咧都应该有机会咧系可以咧喺呢个途程入面有机会是再上多次名的，咁呢只马咧，其实我觉得咧，绝对是可以今次咧个状态翻嚟之后咧，系有力捣乱大局嘅。咁另一只咧，大家要留意嘅咧，就系呢只一号嘅龙腾飞翔。咁龙腾飞翔其实今季泥地都上过名，唯一一个考虑咧就系佢本身嗰、那个。磅比較重啲啫，咁但係用到布紋咧，我覺得咧都會係機會買嚟嘅。最後一隻咧，大家都要去睇清楚嘅咧，就係呢一隻嘅鑽色翱翔啦。咁啊，鑽色翱翔咧，今次用阿鍾逸禮減五磅咁啊，七磅咁啊，119磅咁都係機會買之一啦。因為其實就佢喺泥地啊都贏過嘅呢個途程咁啊。上季咧都已經係贏過，今季大部分時間跑馬地贏過兩邊之後咧，咁只馬都係有狀態啦。睇下呢次咧轉泥泥地有啲新鮮感咧，可唔可以幫佢咧就攞多一邊咧？重複今次嘅深水保利生輝做膽拖龍騰飛翔咧，咁就仲有咧顏色王子同埋呢只鑽色翱翔嘅。咁啊阿鵬嘅心水大家冇理由錯過啦，咁啊都要提多一次咧，聽埋你心水啊！嚟緊嘅泥地賽事咧，通常咧都會有啲意想不到嘅賽果，咁啊大家咧記住留意下天氣啦，同埋留意下咧當日個跑道走勢咧，咁啊希望大家咧嚟到呢一場嘅場次咧就可以咧一齊咧就贏爆馬會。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Hello， 大家好。咁啊呢幾日天氣凍咧，翻咗風啊，大家記得著多件衫，保重身體。咁啊嚟緊星期三咧全泥宴啦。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食露台，繼續 COS 我哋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哋，同埋撳埋鐘仔咧，有新片你會收到。最緊要睇埋張老師嘅片啊，張老師啲冷門咧都非常之犀利噶。今次呢只泥地馬咧，我覺得咧應該有機會入三甲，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今次揾膽咧，同大家推介泥地馬全泥宴，就係推介呢只七場三號啊，易勁力。嗱，一齊睇睇佢
前一場嘅表現啦，初跑泥地啊，嗱見到二號 number 嗰只咧就係啦，咁啊黑黑地咧就有個交叉白色嘅，就係呢只二勁力啊，咁啊出閘咧嗱見到箭嘴箭住嗰只就係啦，出閘都幾快嘅，由於佢個檔位咧都非常之好啦，咁所以咧佢誤檔出閘咧其實都非常之近，加上咧佢呢只馬個前速都幾快啦，咁前邊嗰只咧就由頭放到尾，嗰只犀利啊，包裝白落都係泥地正手好勁嘅馬，嗱跟住咧你見到佢只馬咧嗱咁啊一路跟住內欄咧，其實佢就慳曬位，由於佢檔好，再加埋咧佢嘅前速幾好啦。嗱，跟住咧呢啲位咧，坦白講啊，正常應該實食啊冇黐牙啦。但係由於前邊嗰只咧真係冇得傾啊，包裝白落比較勁啦。跟住喺佢側邊嗰啲咧，你見到咧都有啲自強不息啊，後邊都有啲聖意龍咧比較勁啊，或者標誌銀河嗰啲，其實呢組馬都唔差。好啦，咁啊轉下直路啦，咁啊睇到咧開始嗰只放頭嗰只包裝白落越放越有，咁啊得甩咗後邊嗰兩隻，咁後邊嗰兩隻咧淨有呢個二勁力同自強不息鬥爭啊，叮噹馬頭咁啊見到二勁力泥地成能好少少啦，咁啊捽落去之下咧。結果咧，亦都係叫做跑到第二保咗條橋，第三啊自強不息，第四咧就係呢個聖意龍啊。咁睇到呢只馬初跑泥地都咁好咧，咁坦白講啊，黎超星都覺得，哎呀唔好啦，而家跑草地好似爭啲，咁啊試下轉下泥地咧。我覺得呢只馬今次揾阿頓哥，仲有個二檔咧，相信應該幫到呢只馬，同埋呢啲馬喺前邊走咧，始終有翻啲速度啊。咁所以咧，衰極我抱唔使話泥地有時喺後邊塞啊，或者飛出大外檔蝕曬位咁樣。所以咧，我今次推介呢只二極力不。大家亦都系泥地成能非常之好，咁你谂下初跑泥地都可以跑第二咧，其实咧证明呢啲马咧喺三班真系犀利。好啦，希望呢只马帮到大家，希望大家继续睇埋我哋奇遇食佬嘅片，睇埋张老师嘅片，张老师啲冷门人士都好犀利噶，大家记得唔好错过啦。希望大家一齐赢爆马会。